A 就係一個，咁咪即係兩個，跟住仲有一個全港合格率，咁咪謝謝啦。保育合格率咁咪三個咯，即係總共有3幅字出咗嚟啦。係咯。好想瞓覺，三個咯。心酸啊！咁三個你點整啊？咁你點擺啊？係三個字算好啦。有兩個咧，緊你啊！全港 A 你唔會喐啦。就即係兩條係啦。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咩寶血 A 同埋全港 A 嘅，是但啦點樣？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本校合格率同埋全校。即係即係而家嚟咗咪三個折線圖。係邊成日？跟住係啊三個，但係咧就將一個大字，即係寫晒呢啲啦，就做咗即係做即係一個兩個，唔係啊係咩啊？唔係啊係你啲線到時先決定啊！有啲而家唔係三個入三個。阿啲不如你俾我講一講先，大概咁即係三幅圖嘛，就係咁三幅圖咯，即係咁簡單咯。係咯。即係咧，唔係即係好似嗰個講法咧，就係一幅大嘅綜合咗你呢三個圖入去咯。即係佢即係一幅大嘅圖，即係譬如我呢個係個角啦，咁嘅底嘅態度，你嗰個咧，你嗰個方法咧就係咁樣一個線圖。咁樣一個波，即係呢度咁樣一二個，即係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咁樣做晒。我今日俾你睇為三個。咁到底你哋係要三個線圖啊，定係綜合咗，即係一齊啊？原來你哋都未傾掂。好似有啲學術，唔係我以為係邊名啊，因為我已經整咗兩幅三幅圖。因為你哋有冇試過落過？咁你試過啦，咁樣去整啊？有啊。呢個算唔算咧？學校呢個學校少年。我整咗三幅圖出嚟，我擺上網先。學校少年。超搞笑。咁到底你哋要三幅啊，定係要咩啊？好似有啲學術，有啲雲。有冇佢哋？要三幅定咩啊？是但啦，你貼咗個底板先啊。